Jane Gordon 帶你飲香港生產嘅薑味氈酒。話說一直喺香港烈酒之光嘅 Two Moons Distillery， 最近終於出咗新氈啦。今次係以香港人都好熟悉嘅薑做主題。佢哋呢款氈落咗小黃薑、乾薑、荒野白茶、檀香木多香果同埋木薑子。呢個最特別係呢個木薑子係即係 inspire by 雲南米線嘅。哇，聞落真係有嗰陣味喎，好得意啊！試聞完原料，梗係要試試先。呢個係 Two Moons 新出嘅薑味氈，試下先。我聞落已經聞到好大陣薑花味。佢先飲落去係比較 woody 啲，有少少花香茶味，但係後面個勁咧真係有啲好薑嘅感覺，好似飲緊薑茶咁，幾好飲喎。如果大家想試下呢隻氈，除咗買翻屋企之外，仲可以去 Kingsman、25 Hours 同埋 Sura 飲佢哋做嘅 cocktail。我就試咗 Kingsman 呢兩杯，呢杯 Folk Medicine 係杯用咗九龍象園紅酸薑做嘅 penicillin， 佢配埋個紅薑酸甜雞。呢個飲落係即係佢飲到酸薑嗰陣味，跟住仲有啲其他好似薑可樂咁嘅味道，幾特別嘅喎。呢杯 Posh Spice 就係杯湯圓主題嘅 Martini， 薑氈酒就好似薑湯咁，加上桂花酒、糯米酒，佢可以配埋個薑汁花園湯身。哇！呢個好似香水咁喎。咁但係個薑味就要比較後面先出翻嚟咯。其實都幾好飲。而家嚟你仲可以寫信玩，呢個係上手留低嘅信，睇下寫乜先。中意聞嘢，聞臭腳，咁搞笑。跟住咧就可以寫翻封信俾下家嘅，其實我都寫下先。